裏邊又舒服下。啊，呢度仲靚度影啊！呢度可以拍埋啦，拍啦。你早知兜入嚟呢度得啦，屌使閪停喺嗰度。好多電線啊！呢右手邊就冇乜電線，冇咁睇到。咁咪發俾你老闆。好啊，即刻發係嘛？呢個你影咗嚟咁矮嘅你，係啊，三萬三咁矮嘅你影佢哋。唉，揾日我哋自己駕車嚟呢度度啊，度假休閒咁啊。一個星期啊？係啊。呢度成條線啲景區嚟，去德天瀑布20幾公里係咪嚟啊？唔使錢嗰時啊，一程咁樣開上嚟啊，慢慢爬翻落嚟，係嘛？咁咪慳咗幾百蚊路費。慳400蚊路費。係啊。可以啊。你斬站開翻嚟嘛？啱啱有200-300住宿。咁你開慳咗400住宿費。差唔多上高速咯，仲有3公里啊，應該冇食飯咯。喺高速食咯，高速食快餐嚟係啊，嘅，食快餐。順便休息啊嘛。你個仔未人瞓醒，唔使瞓。大概點人鐘食埋啦。好啊，OK。反正今晚起碼要12點先翻到去。去到邊度有好嘢食啊？再食餐先。邊有好嘢食啊？翻到廣州又有好嘢食啦。咁啊係咯。開江咪食餐係咪？廣州嘅位置都唔少。啊，唔經廣州嗰邊㗎嘛？驚唔驚啊？唔驚，你想驚咩？經過江門，經江門，江門大把嘢食啊！江門好大嘅，江門邊度先得嘅？啊，叫陳師手就知道。你話俾你聽，我哋食嗰度咩嘢咧？清水。台山嗰度係嘛？啊，唔係台山嗰度啊。冇可能經嗰度喎，應該。陳師話經江門啊！啊，嗰種黃鱔飯啊，正到痹啊！食魚仲平嗰度。用鑊嚟煮嘅。食魚片啊，無骨魚啊。咁啊係啊，去到人哋收工。哦，呢度仲靚喎！你拍翻轉頭仲靚啦。係啊。總之就沙灑啊！唉，一句講晒大同小異嘅啫。雲南啲山冇咁突，冇呢啲突出，啊幾靚嘅啲。我哋去桂林都睇呢啲山咋，睇咁咪叫做咩千里江山圖嚇，晚頭睇日落，晚霞。就咪先第日同你休閒嗰啲去睇嗰啲咧。飲咖啡啊！飲完咖啡喺度坐2-3個鐘頭睇住啲山頭，睇日落。嗰度住宿又平，3房一廳先200零蚊，又可以煮食。今次如果帶埋個煲，可能真係人均2000。人均1000啊，1-2千。得啦。好平嘅咋，去桂林玩，自己自駕就。我帶你去啲全部唔使買門票，全部睇到買門票嗰啲景色。係啊，你。我哋依家食都唔係好。沿住漓江嚟兜。簡簡單單嘅。平均都係30。即將靠右行駛。上高速啦。靠右行駛，然後100米到達德天收費站。呢個邊境線就係要咩係嘛？對，回廣州現在。窗戶降下來。啊。一家人嗎？對。開空調啦。開。對。
上。到達德田收費站，手機放下邊先。即將向右前方上斜坡。收車啦嘛？向右前方上斜坡，往崇左合浦方向行駛。啊，準備開拍攝啊！你嗰台咩嘢？嗰條咩拍攝光？一直拍住咧。咩拍攝啊？係啊呢度好靚嘅，行呢度嗰啲山景。哇，好靚啊！靚啊！嗯，靚過出面嗰啲咁樣樣景落嚟啊，仙境咁樣上嚟。係啊。